喂，大家好啊！最近好耐冇拍片啦，今日啱啱新鮮滾熱辣收到部車，咁就其實你睇態度已經知道係乜鬼嘢啦。呢部啦，以前炒到天價MS 版嘅 Evo 總算到而家為止，三部 Evo 齊晒啦。好多買之前嘅好多人都問咧，就係話即係響啱佢宣布話重新出之前啦，就好多人喺度問：哇，其實呢部嘢值唔值得買咧？咁又或者係比起其他嗰兩部 Evo，佢究竟實唔實用咧？其實從來 Evo 你話實唔實用嘅話，你而家有幾多見到人哋係真係參賽嘅人會用 Evo 啊？係咪先？最多人用咪VS 嗰幾隻 roller 咯，因為貪佢夠輕。其他咧，真係好少人會用嗰塊板啦。嗰塊板咧，對於你 set 車其實一開始你要學嘅時候咧，都係有用嘅。嗱，新鮮滾熱辣，即刻開咗佢先啦。新加坡版，原來係咁。繼續啦。其實佢作為第一部嘅 Evo，咁佢其實已經係定咗 Evo 佢本身嘅風格啦，就係後面係咁樣嘅封底嘅，封面亦都係咁樣嘅風格啦嚇。嗱，真係新鮮滾熱辣，咁係拆開㗎嚇。其實好多人都已經係陸續收到佢啲車啦，甚至香港好多人已經有攞得到啦。但係都大概睇下入面有啲咩嘢啦。嗱，呢包零件咧就以前就叫做好創新㗎啦。嗱，首先有釘啦，同埋有埋雪條棍前後啦，再加埋副 brake。啱啱出 MS Evo 嘅時候咧，其實呢啲嘢咧都相對嚟講係少有啲嘅。點講？嗰陣時候未興話用各種唔同嘅 brake 啦嚇，又或者係你入手嘅方法比較少啲。咁所以當時咧 MS Evo 其中一個價值所在就係呢樣嘢啦。同埋真係最緊要係呢幾條啦，唔知睇唔睇到carbon 嗰啲咁樣嘅所謂嘅角度片啦。而家當然啦，你有各種唔同嘅方法係加角度，但係嗰陣時候咧，你要係整到你部車係闊少少，跟住有得加角度咧，就真係靠呢幾塊啦。其次呢幾條胎啦，見慣見熟，而家都係啦。呢幾副 link 都係一般嘅 link 嚟嘅係嘛？我記得好似唔係 carbon 嘅啫。係 carbon 嘅咩？唔係啩？睇睇先。嗱，睇下後面個底。片就係金片。原來跟埋4粒620。以前啲人話要揾舊版 MS Evo 咧，就因為入面咧有4粒舊版嘅620，就傳說中係順啲嘅。我都相信嘅。睇下先，仲有啲乜嘢嘢咧？係啦。硬胎。幾好。起碼嗰幾條 rim 咧係呢個 carbon 嘅，都叫做值回少少票價啦，係嘛？carbon rim 其實真係有用嘅。再加上呢個N2、N1 同埋個身，亦都係咧fiberglass reinforce 係啦 FRP 版。reinforce 全部都 reinforce 有啲人問喂，真係部車抵唔抵玩？其實講真啦，我自己覺得啦嚇，Evo 系列咧就真係儲就多過玩嘅。真係你話叫我開嚟用咧，就一嚟唔捨得，二嚟亦都冇咁樣嘅必要。好似佢而家呢一個啦，佢係fiberglass 嘅 reinforce 啦，即係 FRP 嘅 reinforce 啦。比起原先即係其他有好多人話 expect 佢係碳車身咧，呢樣嘢佢的確係硬啲嘅。但係其實呢啲嘢都係損耗件，尤其我成日都會講緊話玩得 MS 嘅人冇乜所謂啦，前前後後攞多幾套你不停掹嚟掹去咁嚟換嘅啫嘛。再加上呢一套已經係變成咗係新版嘅620，就冇傳說中咧係嗰啲舊版620咁轉啦。再加上佢本身個 roller 咧，亦都唔係話好似
VS 啊，或者係呢個 Super XX 嗰種咁樣嘅特別嘅 roller，佢只不過俾幾粒膠粒嚟嘅啫。咁喺咁嘅情況之下咧，咁其實就 MS Evo 就的確佢個實用價值係減低咗嘅。咁我唔通為佢入面嗰幾粒釘釘咩？迷幻啊，一打都有啦，係嘛？好啦，咁樣就呢部都係收藏品項啦。咁所以咧就都係擺埋佢啦，我唔會攞嚟用噶啦。好，睇下等陣會唔會有第二段片啦。